咁咧，而家就嚟到一條坊間摸卷 Q19最尾一條啦。咁咧，佢就係考 3D 一條立體嘅題目嚟嘅。我哋先睇下佢 A part 講咩啦。佢話 It is given that 咧 ABC 咧係一個 triangle 嚟嘅，跟住 AB 係14啦，BC 係18，ABC 係72，就好似我右邊幅圖 mark 咗咁樣啦。咁第一 part 咧就叫你揾翻個 AC 同埋 angle BAC 即係呢隻嘅，呢個係第一樣嘢，呢個係第二樣嘢啦。咁我哋咧 part A 嗰幅圖咧係要自己畫嘅，就係唔可以睇 part B 即係 3D 嗰幅圖啦，因為係有機會對唔到錯嘅。咁咧我哋寫翻啦 AC square 啦，點揾咧就用翻 cosine law 揾啦，都係好 straightforward 噶啦。14二次加18二次減2乘14乘18，有 cosine law 72度。AC 咧就可以撳翻 FM02。就等於翻19.0854啦，個計數機，咁就19.1 cm 啦。free 式 fix 咗佢，跟住咧，我叫呢個做 A， 我叫呢個做 A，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 mark 翻 AC 都係 A 啦。跟住第二樣嘢要你揾 BAC 啊嘛，即係呢隻角。嗱，盡量咧係 2D 嘅話咧，要揾角咧都係用 cosine law，係好用 sin law 嘅。因為 cosine law 咧，你根據翻 ASTC 嗰幅圖咧係360度減，你點都係會 fold 得走嗰個數嘅。但係咧 sin law 咧係有機會180度減咧，係唔知要攞邊隻角，有機會係中北或者中伏嘅。咁你未必分辨到，就有機會混淆，所以盡量咧用 cosine law。嗱，咁有 cosine 個 BAC 就等於啦。我寫英文字母 AB 二次加 AC 二次減 CB 二次，去翻2乘 AB 乘 AC 啦。有呢個撳一撳機啦。咁就63.76，即係63.8度啦。我都係寫翻 free 式 fix 啦。咁我呢個咧就叫做 B， 係啦，個 A part 咧就係咁啦。去到 B part 啦，嗱 B part 咧佢就俾咗好多 information 我哋嘅，咁我哋就逐句逐句睇。嗱，A、B、C 咧下邊冇 mark 嘅，咁我隨手畫啦，隨手 mark 翻 A 啦、B 啦、C 啦，用翻啲幼啲嘅筆先。跟住咧佢話 X、Y、Z 咧分別係喺 A、B、B、C 同 A、C 上面嘅，即係我 mark 翻低啦。X 咧就係 A、B 啦 ，Y 咧就係 B、C 啦 ，Z 咧就係 A、C 啦。跟住咧佢仲 given 咗咧 VX 係 VY 等於 VZ 嘅，三條咧係等於嘅。同埋咧佢仲 given 咗咧呢三條都係一個 additive 嚟嘅，即係咧三隻都係直角。咁咧基本上咧，我呢個 setting 咧就同2023年嘅第17條嗰個 3D 咧個 setting 基本上係差唔多嘅，但佢嗰陣時唔同個位咧就係 given 咗呢三條一樣，側邊嗰三條係一樣，導致咧你 V 咧作為一個 projection 落到地下。你三條線一拉之際，你又發覺因為 projection 一定會 form 到個 vertical pole， 所以咧點都用亞特士定理咧就會有呢三條都係一樣噶啦。咁呢三條一樣咧就有一個3個全等嘅 congruent 嘅 triangle。咁咧咁啱咧，因為呢三條都係一樣嘅時間咧，個 projection 我叫 O 咁啱又係個 circumcenter of 嗰個嘅 triangle ABC。如果呢三條係一樣，咁我呢一條咧有啲咩類似嘅地方咧？就係我 given 咗呢三條一樣，側邊嗰三條一樣。好啦，我寫翻 projection of V， 用紫色啦，我都係叫 O。跟住我拉翻落嚟嘅時候，如果根據畢氏定理 vertical pole 一定要 form 到90，呢隻又係90。跟住咧，因為佢哋係 common 有一樣，所以呢三條咧會一樣嘅。
根據畢氏定理嘅啫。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另一個四心嚟嘅，邊個心咧？就係 in centre 內心嚟嘅，因為呢三個咧就係個內接圓個嗰個嘅圓心啦，個 projection 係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連翻起啲線。嗱，咁你睇埋佢要我揾啲咩啦？佢話 given 咗咧 VAC 同 ABC 咧係40度 VAC。同埋底嗰塊啦，即係個交線喺 AC 度，即係話咧呢隻角係40度啦。嗱，點樣 firm 呢一隻係90度咧？橙色呢隻係90咧，因為你根據三垂線定理咧，你 projection form 到條 vertical pole 原地下咧一定有一隻90。我又話咗俾你聽，呢一條係一條 attitudes，即係咧係點都會 form 到個90度喺度嘅。咁你根據三垂線定理，呢隻係90，呢隻係90，你整翻低嗰隻都要係90度啦，就係咁啦。咁呢個 B part 咧，啲文字就可以寫翻好啲啦。就 let 啦 ，let O be the projection of V， 就 onto 啦 triangle ABC。咁就跟住啦，你可以啦。嗱，如果你唔想寫咁多 proof 咧，你可以略略地簡寫一句咧，你就 note that O set 咧等於 OY 就等於翻 OX 就等於翻，唔好咁樣，我哋就 O set 等於 OY 等於 O set OX where 咧 O is the in centre of triangle ABC 嘅，係啦。跟住咧，再 let R be the inscribed radius of triangle ABC inscribed circle。咁即係邊條係 radius 咧？嗱，你呢三點 form 到個圓形，呢個係個圓心，即係話 O set 咧 ，OY 同 OX 咧都係 R 嚟嘅。咁咧，我哋要點樣利用個40度咧？因為我哋最尾係想要計呢個啊嘛。咁我哋最快嘅諗頭一定係用呢隻40度，跟住用 tangent 去揾呢一條 VO 嘅 projection 出嚟先㗎啦。咁咧，你 VO 可以點揾咧？你就一定要揾咗 set O 先嘅。咁 set O 咧就係個 R， 咁 R 又可以點揾咧？咁你就可以 call 翻條公式咧，叫 PR 等於 2A 嘅。因為呢個係內心上面咧係比較萬能嘅公式入邊，係比較萬能嘅公式嚟嘅。但係咧寫落卷嘅時候咧，我哋都唔好咁寫，我哋都盡量用翻呢個面積等於面積嗰個嘅 presentation 去寫，即係點咧？即係話 AB R 除2加 BC R 除2加 AC R 除2會等於翻 area of triangle ABC。但呢條公式係點樣得嚟嘅咧？因為咧你圓心去到切線方向咧，一定係成90度垂直嘅。跟住我又 given 咗呢三條俾你。如果我喺呢一度咁樣界幾條線，我係咪有3個三角形咧？我有3個三角形，我都係做一個底，因為呢條係垂直，所以係高除2。咁個高咧就係個 R， 所以就係邊乘 R 除2，邊乘 R 除2同邊乘 R 除2就會等於 total 嘅面積啦。咁咧呢一步咧，我就直接出個 R 啦。咁我都 mark 翻啲嘢落嚟先，14、18、72。跟住呢一隻咧，就係計數機個 B。
咁咧，你 area of triangle ABC 咧，咁 formula 03 Hilbert's formula 或者咧1/2 AB sin C 都得嘅。咁就除翻你個周界啦，14加18加翻計數機個 A， 就計到係4.69147,507。嗱，盡量如果唔係最尾 answer 嘅話，我哋都寫翻呢個小數點後9個位啦。咁咧，我叫呢個做 C 啦，計數機個 C。咁咧，我就係 mark 翻低呢度咧，都叫 C 啦。咁咧，我哋揾到個 radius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咁樣諗。我有呢條，我有呢隻40度 tangent 咪揾到呢個咯。所以咧 tangent 40度咧就等於 VO 除翻4.69147,507，你 VO 就等於翻 C 啦，即係計數機嘅 C 啦，乘翻 tangent 40。就3.93661500.1 cm 咯，就係你計數機個 D 嚟嘅。用翻紫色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爭呢條或者呢條啦。咁咧，你可以 refer 翻我 part A 點解我要揾 AC， 點解要揾角 BAC 咧？咁其實都係想喺個 B part 度咧 recall 翻你啲四心嘅知識嘅啫。因為你有個 O， 呢個係個 in-center， 咁你 in-center 個 definition 就係3條 angle bisector。所以咧，如果我呢一隻叫 B 嘅話咧，我呢度每一隻都係1/2個 B， 1/2個 B， 呢度咧都係1/2個 B。咁我留意呢一個三角形咧，因為你底呢隻係直角啦，我有呢條，我有呢度係1/2個 B， 我用 sin 咧就可以揾到呢一條啦。咁我就寫翻啦 ，sin 我全文字寫啦，1/2個2/1個 BAC 啦，就等於翻 R 除翻 OA 啦。你 OA 咧就等於翻撳翻機啦，就有8.8827272223 cm 啦。咁你嗰隻所需夾角咧 required angle 咧就等於翻啦。嗱，我叻翻個 OA put 翻落我計數機個 X 位度先啦。X 位啦，咁咧你個 required angle 咧就可以寫翻啦。Arctangent VO 除 OA 啦。VO 除 OA arctangent 咧就有呢隻交角啦。咩？即係你個計數機入邊嗰個 D 除你計數機入邊個 X 啦。你 arctangent 之後咧就係23.9度嘅。咁咧呢隻交角咧我就唔 save 住啦，因為多數咧呢啲交角計完咧未必有用嘅。戴翻個頭盔先，未必有用嘅。咁我因為我望到下邊咧係應該未必有用嘅，所以我就唔 save 住啦。咁咧去到個 C part， 佢就會叫你揾翻個 volume of 你個 tetrahedron VABC 啦。咁咧就都算係送分嘅啦呢一 part， 因為咧你都只不過係呢一個嘅 area 乘翻你個柱體高除3嘅啫。咁你可以寫翻啦 ，volume
of VABC， 咁就全文字啦。Area of triangle ABC 乘翻個 projection 係 VO， 你撳翻機咧，就有157.24啦，咁我157 cm cube 啦。咁咧，我入落我計數機 Y 個位，個 C part 咧就係咁樣啦。去到最尾個 D part 咧，個 D part 就問咗個好新穎嘅問題嘅，佢就話咧，周杰倫 claims that 咧個 radius of the inscribed sphere of the pyramid VABC 咧係最少1.7 cm 嘅。咁乜嘢叫 inscribed sphere 同埋個 radius 有啲咩關係咧？我哋就要諗翻啦，一個 tetrahedron。如果個 tetrahedron 入邊係有個內切球喺度，我將個球心叫 O， 因為每塊面落到球心，球心去到每塊面嘅最短距離叫 R， 因為係 touch 嘅關係。R 同埋 out of paper 呢塊，R 有個球體包住咗。咁跟住咧，我哋將個球心連埋啲尖尖位咧，你就會發覺，我齋講呢一塊面，獨立睇呢一塊面，同埋呢一個 R， 跟住呢一塊面，係一個錐體嚟嘅，係個 pyramid 嚟嘅，係個細嘅 pyramid 嚟嘅。咁咧，你 project 落一塊面咧，就會 form 到一個 pyramid。咁你 project 落4塊面咧 ，total 會有4個 pyramid。咁你 pyramid 可以點樣計咧？其實咧，我 C part 係俾咗少少提示你嘅，就係用個體積 volume 去計啦。咁如果咧，我一個 pyramid 嘅體積咧係1/3乘翻佢嘅底面積，再乘翻佢個高咧，咁今次咧個高就係個 R 啦。咁我就可以寫翻啦。A1 乘 R 除3就係一個啦，第二個就係 A2R 除3 A3R 除3加翻 A4R 除3，呢個就係每一個細錐體嘅體積加埋就係等於 total volume of tetrahedron， 就 V 呢個 R 咧調一調位咧就係等於翻 3V 除翻 A total 啦。冇錯，咁呢個咧就係個 proof 嚟嘅，呢個就係個 proof 嚟嘅。咁咧你可以點樣應用翻條題目度咧？你就揾晒咁多個嘅 area 先啦。咁咧底嗰塊 ABC 咧就好易揾嘅啫，咁就先寫第一步啦。Area of triangle ABC 咧就等於翻2分之 AB sin C 啦。係啦，跟住咧，我哋要隔離呢3塊嘅。咁其實呢3塊咧都冇想象中咁難嘅，因為我 given 咗呢3條因為我 given 咗呢3條邊啦，我哋計到呢3條邊啦。因為 additive 落到去係垂直，所以咧都係做翻個底乘高除2嘅啫。咁你要做多步咧，就係要揾翻呢條邊嘅啫。咁呢條邊都好易揾嘅啫。你有呢條，你有呢條，用翻個不是定理就計到呢條噶啦。咁你咧就可以寫翻句啦。V set 就等於翻開方
VO 二次加 OZ 二次，你就可以喺計數機撳返啦。就係6.124285754cm 嚟嘅。跟住呢，我再寫返啦 ，the total area of triangle VAB 啦，側邊嗰三塊啦 ，VBC 啦，and triangle VAC 啦，就等於啦。因為佢哋都係底乘高除二，咁每一個都係乘高除二，我個腦就可以諗，我將個乘高除二抽出，即係呢，我呢度可以係乘高除二 ，AC 乘高除二 ，AB 乘高除二咁樣如此類推，咁我將個乘高除二抽出呢，就係佢個周界乘高除二啦。咁呢，你就可以寫返 AB 加 BC， 咦 sorry 係咪呢？AB 加 BC 加 AC 乘返 VZ 除二，咁就可以加返啦。你撳到呢，就係156.4310297嘅，所以呢，個 required radius 呢，就等於啦3乘返你個體積啦，157，冇咗個數添，咁多次啊 ，sorry。157.2456207除返156.43，係啦，都係照抄啫。加返呢189.83312211啦，係啦。就等於返呢1.707557274，咁一定係大過1.7 cm 㗎啦。所以呢，周杰倫呢 is correct 嘅。咁呢，就係咁啦。